風生水起，風生水起，要多啲福音就會風生水起。嗱，跟住咧就教呢個一字嘴咯喎，一字嘴咧個嘴咧就薄薄長長闊嘅，不過都要稜角分明。咁一字嘴同埋呢個四字嘴咧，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嘴嚟嘅，都係容易有名氣啊、地位啊、講嘢係有人聽嘅。咁跟住咧，呢個你見我畫到咁樣衰咧，雖然我啲畫麻麻地嘅，我就表達上唇咧就吸住落下唇，因為有時啲人嘴唇係咁噶嘛，上唇突出嚟，下巴後面退縮入去噶嘛，又或者棚牙。哨牙嗰啲係咪？哨牙唔算。哨牙通常都會講。係啦，但係哨牙就唔入呢個嘅，哨牙只係哨牙啫，哨牙又係口水多過茶，好多嘢講啫。咁呢個就唔係哨牙，直情成棚牙咧，前面係移出咗，就吸住落下邊嗰棚牙，唔係倒及，倒及係相反啊嘛。咁原來咧上唇咧就睇阿爸，下唇睇阿媽，上唇睇老公，下唇睇老婆，上唇及落去咧，阿爸黑阿媽，老公就黑老婆。咁相反啦，倒及咯喎，鞋抽面咁樣。咁成日見噶嘛，咁原來下唇代表女人喎，如果女人咁樣咧，就克夫咯喎，克父咯喎，咁即係阿爸會短命，老公都短命。咁如果男人咧就克妻，老婆身體唔好，所以記住啦，上唇吸落嚟係陽克陰，下唇突出嚟就陰克陽，陰係代表女性，陽係代表男性。咁呢個，跟住咧呢個就特別情況喎，唔係成個嘴唇歪，係下唇一邊厚啲，一邊薄啲。你得閒留意，有時唔平穩嘅喎，一邊厚啲，一邊薄啲。咁左咧就為男，右就為女。如果呢一個咧扁啲嘅咧，就右邊係女人，有個女人怨你一生；如果左邊咧有個男人怨你一生。咁講到咁虛無縹緲，咁點解啊？譬如原來你撬咗人哋個老婆，咁人哋老公係咪容易怨你一生啊？咁又或者原來你好多色情關係或者呃人筆大錢。都係噶嘛，不過通常嘴唇咧多數都係講感情方面嘅事嘅，所以多數講女人怨你一生或者男人怨你一生，係咧感情方面係呃個人哋一個好大嘅打擊。你呃個人係你個嘴唇變咗咁樣喎，唔係對方嘅嘴唇變咗咁樣喎，所以你見到人哋個嘴唇左邊凸啲或者右邊凸啲，你就知道啦。喺感情方面原來呃個人哋大件事，梗係唔係普通分手啦，我哋成日都分手噶啦，係咪？師傅，呢嘴唇有好多紋咩？嘴唇有紋就正常嘅，因為好多人唔留意嘅喎。每一個人嘴唇咧都係有紋嘅喎，無紋者賤喎。咁所以記住啦。我以為自己冇乜紋。實有嘅，唔會冇嘅。你得閒攞個嘴印下落去張紙度睇啊，你個嘴唇會靚，好多紋見得到㗎啦。有冇印過嘴唇啊？個個都有啦，咪搞嗰陣寫下情信印下個嘴唇落去。嗱，所以記住嘴唇咧就有紋嘅。冇紋咧就唔好嘅，仲要啦。嘴唇咧如果缺咧就60歲嗰年就唔好嘅，齒缺又係唔好，嘴唇缺又係唔好。咁啊有啲人嘴唇受傷嘅都係唔好嘅。咁仲要啦，我哋嘴唇咧有時咧唇邊有膜喎，或者微絲血管爆咗喎，有冇見過啊？原來嘴唇有膜，嘴唇咧就講呢個消化系統嘅。原來嘴唇有膜或者唇邊爆咗有紅色嘅微絲血管，都係代表容易有腸有問題，有良性嘅腸瘤。所以如果你見到人唇邊爆咗，佢話胃痛，記住叫佢唔好照胃，唔好照錯，照腸，係腸有事，唔係胃有事。咁仲要啦，美人生鬚成日都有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好多。不過而家啲人成日脫毛脫咗啫嘛。原來美人生鬚點解啊？有男子氣概啊，女人能擔半邊天啊。所以如果你發現你個愛人嘴唇有鬚啊，啱啦，乜都拱晒佢做啦，咁就掂啦。不過女人壞處係咩啊？原來叫做克夫。克夫係咩意思咧？原來叫妻奪夫權。咁而家呢個社會濕碎啦，妻奪夫權，尤其是我哋香港地女人咁鬼惡。所以我哋香港地叻唔係惡，唔止叻啊，加埋惡啊！人哋嗰啲內地女仔、上海女仔夠叻啦，佢都唔知幾叻啊，扮溫柔係咪？我哋香港女仔叻又要扮惡，咩都話晒事。尤其是我哋成日出去接觸嗰啲客戶，多數都係同啲女人聯絡嘅，好少嗰啲男人話事嘅，多數啲女人準備晒一切嘅。你話啲女人幾巴閉嘅香港，即係講緊你咧。咁佢哋嘴唇睇下先，仲要嘴唇咧，有時呢兩邊咧就卜出嚟嘅，好大嘅，有冇見過兩粒肉咁樣嘅？咁原來咧嗰個咧就等於一個肥嘅下巴。所以如果你下巴係瘦嘅，因為瘦嘅人咧好少會變肥下巴噶嘛，但佢有機會到咁上一年紀呢度突咗兩粒肉出嚟，嗰個就等於一個晚年好嘅下巴。咁仲要啦，我哋嘴咧就梗係講埋嗰條金柳啦，係咪？咁呢兩條咧就金柳就66、
67喎，咁我哋唔見咗其他年歲點算啊？咁嘴就60乘61，睇翻呢度啦。嗱，咁嘴咧就60歲喎，咁一跳咗66、67，咁咪唔見咗啲部位咯。咁原來咧成張就61，如果你成張係飽滿完全唔凹嘅咧，去到61咧就容易飲食出現問題，容易食物中毒咯喎。咁地庫就62、3房呢個位要飽滿咧就62、3好咯喎。咁64居波池內65處鵝鴨鳴，咁我教過好多次啦。飽滿就係冇問題嘅，凹咗就走凹，就64、65發雞瘟、發豬瘟，死晒啲家禽家畜，或者係而家嘅現代人就唔好運啦，係咪？跟住金柳嚟講咧，唔一定有嘅喎，唔係人人有呢兩條紋嘅嘛，係咪？有金柳代表66、67係好嘅，冇金柳只係冇金柳代表66、67個運氣麻麻地啫，佢唔一定衰喎，佢麻麻地都得噶嘛。因為60歲後咧，其實部位咧唔係好重要，60歲後睇乜嘢啊？最緊要睇眼神，所以記住啦，年紀大咗嘅人，你唔好逐個部位走去睇。如果唔係你話80歲又話睇呢度，90歲又話睇呢度，你逐個去睇啊，包你睇得唔準啦。記住，老咗睇眼神睇氣息。有冇嘢問啊？有啊，師傅。係，我想問咧，嘴唇嗰度咧，有啲人咧成日爆瘡啊，或者爛嘴啊，咁咩意思啊？爆同一個位添。係呢啲小問題啫，原來咧都有分唔同嘅地方。有啲人咧成日生瘡生多啲，有地方生瘡生少啲。原來睇下啲水熱唔熱氣啊。咁以我嘅例子喺香港咧，就成日會生飛滋嘅。自從我飲咗啲外國礦泉水某一隻牌子之後，以後都冇生過飛滋啦。原來關啲水事嘅重要喎。我哋咪成日講我哋內地啲廁所好臭嘅，咁原來我哋香港廁所都臭嘅喎。咁原來我哋研究睇上啲尿都研究埋喎。咁原來咧熱氣嘅水咧，屙啲尿就臭啲嘅；唔熱氣嘅水咧，屙啲尿咧就冇咁大陣味嘅喎。咁熱氣嘅水咧又有用嘅喎。原來個國家人係積極啲嘅，因為燥啦嘛，陽啦嘛，所以英國啲廁所都係臭嘅，啲尿都係臭啲嘅。所以你見英國人行路有冇去英國啊？行路快過我哋啊！我哋成日話講人哋行路好慢嘅外國，嗰個講緊美國，唔係嗰個講緊加拿大，好似踩蟻咁樣行步路。但係你去英國啊，哇！你唔行埋一邊，一聲啜聲過啦嘛。所以原來咧係關個水事。有冇問題？師傅啊，咁如果個嘴唇成日都甩皮爆拆嗰啲人係點？係咁就慘啦，呢個就唔關個水事咯。原來咧呢個人係火燥，尤其是如果嘴唇爆拆，再加埋啲頭髮好多好厚或者係枯黃，枯黃意思即係開叉。咁原來咧髮為血之餘，如果女人成日口唇爆拆、頭髮枯黃，代表克夫，一生靠唔到老公啊，係就慘啦。男人都唔得，因為血氣都係唔好，所以記住啦，口唇成日爆拆就唔好嘅。我哋有講口唇潤澤咧就好嘅，所以口唇一定要潤澤，唔好成日乾燥。咁冬天就冇辦法啦，個個都乾啦。平常嘅情況，譬如夏天佢都乾燥甩皮嘅咧，就係唔好啦，血氣唔好啦。嗱，咁我首先睇呢個先啦。嗱，本來佢咧就係福州嘴嚟嘅，咁而家你睇係咪見得越係啦？佢本來係㗎，佢而家變咗仰月嘴，因為自從上咗堂之後開始改善成日笑，而家變仰月嘴啦。所以記住有福州嘴唔怕，可以改善嘅後天。咁呢個嘴咧棱角都分明啦，係咪？不過上唇唔夠紅潤，晚年好少少，下唇好啲，同埋嗱呢度有粒肉啦。上唇啊，上下唇差唔多啦，唔厚唔薄啦呢個。咁呢個係慘啦！下唇吸落上唇，下唇代表女人，上唇代表男人。女人恰佢係啦，眉粗已經鹹濕膽小怕老婆，再加埋俾兩恰，我都為佢。女人到及即係女人都恰老公咯。係啦，冇錯。呢個嘴唇棱角分明啦，係咪？講嘢比較謹慎，嘴角都向上嘅，咁佢都係啦。嘴唇都叫棱角分明，嘴唇咧就一字打橫嘅。原來我哋大部分學生啲嘴都得唔錯㗎噃。我都係嘅。係噃。好，我哋下一 part 翻嚟咧，睇下邊兩位弟子咧去呢個街頭進行面相大測試啦。都係上漲㗎，佢又唔係漲你個死人頭，佢係甩嘅。嗱，喺呢個位咁樣叫漲，佢邊度係漲啫？明明係凹咗落去嘅。口唇就漲。如果你揾佢睇相，話你51至55冇事，叫你發展一搏就瓜得啦。